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煙肉蘑菇炒蛋。呢度煙肉100克，蘑菇100克，同埋一小塊薑呢，我嚟炒蘑菇嘅。雞蛋4隻，我已經清洗過個外殼，同埋有啲蔥嘅。好多人都會糾結咧，到底蘑菇洗唔洗？咁蘑菇咧表面就好多灰塵同埋泥嘅，我就一定會洗。但係一般酒樓、廚房啊、食肆嗰啲都係唔會洗嘅。你可以俾一張廚房紙抹走嗰啲灰塵，又或者咧擺落個水嗰度，快速洗一洗佢，然後抹返乾。因為個煙肉有鹹味嘅，咁所以鹽呢，我哋俾少少就得噶啦。少少胡椒粉，呢個係生粉水嚟嘅，1湯匙嘅生粉水，俾啲蔥花。俾些少油，炒一炒呢個蘑菇先，俾一小塊薑。呢個蘑菇炒完咧，呢一塊薑可以夾走佢。爆一爆呢個煙肉。呢個煙肉爆香之後咧，就加返我哋嘅蘑菇落去，再加入我哋嘅蛋漿啦。煙大得滯，個籃響咗，反一反呢個蛋，如果你唔中意切碎咧，可以成餅咁起，或者咧用個鑊鏟切一切碎佢都得。
試一試食先。